送咩禮物啊？唔記得咗。你真係唔記得咗，聽眾唔會放過你嘅喎。奇幻、特異、古靈精怪、匪夷所思、光怪陸離、難以置信、不可思議、驚天動地、不可理喻、不知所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Yo，係啦，我哋要抽獎係咪？係啦，2016年7月3號啊，翻到嚟非比尋常啦。咁啊咧，有我卓飛啦，我唔係卓飛，我係思培同卓飛，同埋我思培一齊喺度同大家喺度非比尋常嘅。係啦，連靈魂都調轉埋添，大件事啊！唔係我平時咧睇戲嘅時候就睇得多，就係話咧我一定係睇戲睇得太多，因為咧啱啱今個星期其實就追緊美劇啦，咁同時間咧亦都有睇外星人嘅書本啦，即係增值緊自己，咁所以個人有啲亂啊。尤其是咧以前有啲電影係講靈魂交換噶嘛，你有冇睇過啊？有啊，但係咁無端端點解你會變咗我咧？非比尋常咯，有得解嘅，突然之間噶嘛。OK， 我哋今日有嘉賓嘅。係啊，又係靚女，我發現咧，即係我哋呢個節目競爭性真係好大。點解咧？唔知點解成日都有靚女出現啊？冇咯。點解咧？你而家覺得好啦，你搵翻啲靚仔俾我睇嚟。哦，係。哦，你 jealous？我明啊，我明。唔係嘅，唔係 jealous 嘅，我都好開心嘅，我中意同靚女一齊傾偈嘅。哦 ，OK。係啊，不過亦都可能顯示一啲比較靈性啲嘅女孩子咧，都係靚女，可唔可以咁講咧？仙氣。我唔敢亂講嘢，呢方面唔好亂答。係噶，唔可以亂講嘅原來。唔好亂講，我唔敢亂講嘢。係啦，咁今日有嘉賓啦，咁但係咧今日咧就冇 face file。又冇呢個嘅咩 Secret Diary 冇嘅，因為點解咧？我哋今日純粹咧就想大家認識多啲我哋呢位嘉賓。係啊，咁嘉賓咧就以前上過嚟我嘅節目噶啦。哦，以前你嘅節目上我以前嘅節目噶啦。係。咁但係咧就大家都係聽到即係佢有一啲古靈精怪嗰方面嗰啲嘢啦。咁但係冇乜人理解過，真真正正去認識呢個人。咁啊，可以陣間透過你啦去訪問下啦。好啊，等我問下佢嘅內心世界係點樣啦。我最擅長就係呢樣嘢。係啦，同埋點樣可以好正統地、好正經地去，即係大家聽我去做節目去講啲古靈精怪嘢，聽過好多次。即係聽到慣咗，知道咗我都係咁樣問噶啦，都係冇乜一個系統咁樣問噶啦，即係亂問噶啦，應該話係咪？做咩啊？吓？點解咁嘅？突然間，頭先個 background music 太大聲，突然間冇聲啊！跟住突然之間冇咗聲，但係嗰下冇聲，仲要隨你嘅手勢，突然間冇咗，好驚啊！突然 magic， 我隻手指一路向下，個音樂就向下，嚇死我！突然間好似突然間咩事發生咩事咁，但係咧跟住今次咧可以聽到你一個好正統嘅方法去訪問一個好唔係一件，即係一個好神。好古靈精怪嘅人，嘅女孩子啦，我會咁樣形容嘅。女仔唔可以用你頭先嘅形容方法噶，會唔開心噶。我明，咁我同佢比較熟啲咧，就冇乜問題嘅。OK，望一望佢哋。佢而家喺出邊掛住 selfie 緊，所以佢應該唔係好聽到我哋講緊嘢，係啦。係咁啊！另外咧，就頭先講到啦，一開始嘅時候就上個星期啦，我哋就話會送電影嘅紀念品噶嘛。咁咧都有好多人參與，係真係好多朋友仔參與，好好噃。多謝大家嘅參與啊！我哋都好多人都好中意呢隻，但係無論我哋只係得一隻嘅。係啦，我下次知道大家喜歡，我會嘗試下可以拗多幾隻啦。不過我知道咧，物以罕為貴啊，即係我哋先送住一隻先。咁啊，稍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揾到其他咁啊，翻嚟。唔係艾倫應該都有一隻㗎，係嘛？屈埋佢一隻出嚟咯。佢嗰隻。唔係有2000個 like 嘅艾倫咪攞埋出嚟咯，好唔好啊？佢點頭嗱，佢點頭。
監製話嘅，有2000個 like 攞埋佢嗰隻出嚟。呢啲叫做強搶。咁我哋之前嘅百幾個咪嚟強搶佢嗰個，冇得狡辯嘛，佢又冇得掙扎。冇錯。係啦，咁啊有百幾，差唔多160啊，差唔多啦。150至60個朋友仔有留過言啦，咁啊裏邊都可以有多個人得獎啦。scroll 住嚟，跟住等阿 Melody 一嘢篤落去，我哋就停。我哋靈感女神係啦，睇下邊一位贏啦，好冇？係啦，好稍後啊。中嗰班就自己去揾佢啦。嗱，佢係一個好 Q 嘅女孩子嚟嘅，咁啊齊音細細粒咁。唔使搞咁多，影張相擺上網俾人知咪得咯。咁冇人性啊！好啦，咁啊稍後啦，下一節啦，咁啊睇下攞翻呢份禮物翻嚟啊嘛。你唔使笑啊，下一個到你嘅話你聽。置身事外啊嘛，係唔得嘅，冇可能。我哋呢個團體咧係全部人都要參與嘅，係啊，係冇辦法避免嘅。不過講到啦，嗱，除咗禮物之外咧，咁啊師培頭先就講到睇咗好多個美劇啊，咁啊做咗好多嘢啦。咁啊卓飛你咧？我咧呢個星期咧，我沉迷於喺度尋找緊一個味道啊！咩味道啊？我尋找緊初戀嘅味道。哇！我呢個味道不得了，我尋找緊一杯 lemonade 嘅味道。其實我知道 lemonade 應該係有檸檬嘅，有檸檬咁樣嗰杯甜嗰杯嘢啦，你知咩嚟？但係有冇酒喺裏邊噶？冇噶，冇酒喺。有氣嘅，冇氣嘅 ，suppose 應該係。咁咧，即係其實一杯好普通嘅飲品啦。但係點解我會咁沉醉於去揾佢呢種味道咧？呢個先奇怪。其實即係中間啲故仔啊，因為我係去過美國好多次啦。咁我每一次去美國咧，其實我都好即係好沉醉於自己。喺個沙灘嗰個範圍嗰個位置嗰度嘅，即係曬太陽嘅感覺啦，好 relax 嘅，對住個海咁樣，好自由嘅感覺啦。咁嗰個地方即係一個我最愛嘅地方嚟。咁我去親嗰個地方咧，我食親嗰啲嘢咧都係啲最唔健康嗰啲嘢嚟噶，即係你知啦，即係你都係嗰啲嘢噶啦，係啦，都係嗰啲嘢。炸雞啊！咁但係咧最好咧都係有一杯好飲嘅好大杯嘅 lemonade 喺度。吓？我其實我唔係飲得太多嘅咧。你有冇飲過先？我懷疑我飲過一次咯，但係我唔知點解你要咁沉醉呢個地方呢一杯嘢。沉醉就係我發覺咧，原來一樣好普通嘅嘢，呢一樣飲品咧喺美國你其實去邊度都買到嘅。去嗰啲便利店即係通宵嗰啲咧，你基本上一定買到嘅。你去個油站度一定會買到嘅。你每一間餐廳都一定會買到嘅一樣飲品嚟嘅。係咩？係啦，即係喺美國係好 common 嘅呢樣嘢。佢好似汽水機咁樣嘅，即係你可以自己沖嘅。嗱，佢唔係佢嗰杯嗰個佢點樣沖出嚟就係另一件事。嗰杯嘢總之就係一杯甜嘅檸檬飲品。係。OK，但係入邊有一啲檸檬肉咁樣嘅。有檸檬肉咁樣。有少少檸檬肉喺度嘅。咁我喺美國飲嗰啲都係咁啦吓。但香港難揾啦。嗱，好甜嘅呢杯嘢，好甜嘅。咁但係咧，我揾好耐，我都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即係純粹。即係生下就係，原來喺香港係揾唔到呢杯嘢嘅。梗係啦，你喺嗰邊算唔算係 local， 即係出呢一杯嘢嘅地方咧？我冇去好認真去研究 lemonade 嘅來源啦。嗰杯就好好飲啦，喺嗰邊飲。總之喺美國就實飲到嘅咁。咁我喺美國唯一有一個地方可以飲到最好飲嘅杯就係咩咧？就係喺嗰個沙灘有一間餐廳，就係賣一啲土耳其嘅食物嘅。或者一啲係啦，即係類似咁樣嘅食物啦。嗰啲卷啊？係啦，類似嗰啲卷咁樣。咁佢嗰間咧就係一杯好好飲嘅。咁佢嗰杯嘢咧甜得嚟咧，你係飲完之後咧，你飲完嗰啖咧，你飲到少少檸檬嘅苦味。但係同時間咧，你嗰種甜味咧係留喺個口，即係嗰條脷上高咧，係留一段時間。咁複雜係好複雜嘅一種味道，一種好飲嘅一種感覺啦。又要苦又要甜。係嗱，佢唔係好苦嘅，即係啲咁多少少，你感覺到少少檸檬嘅味道喺度。檸檬皮咪苦苦地嘅，咁一定有少少咁樣嘅味道喺度嘅。好啦，咁呢個都唔係重點，即係我點樣形容都冇用，因為你冇飲過啊嘛。自己整咯，翻嚟香港。唔係
我唔知點整啊，即係應該好易整嘅，但係我唔知點整啦。OK， 我聽落去感覺上面好似係永遠都係咁嘅。你自己食嗰啲嘢好好食，你想嘗試自己整完出嚟嗰劈嘢咧，係就算像樣都好啦，啲味道都係另一樣嘢嚟嘅。咦，你係食家嚟嘅喎，睇嚟。我唔係食家，我只係我試過想嘗試學整完出嚟變咗第二啲嘢咁啦。因為我自己係有少少師奶心態嘅，我每一次出去食飯咧，我都會嘗試有咩成分喺度咧，有紫菜啊。anyway， 我冇你咁樣啦吓。總之我就係好中意嗰種味道啦。咁我搵全香港搵唔到嘅，包括咧你去嗰啲賣好多啲外國人嘅超市啊，應該會有啦啩，係咪先？咩 super 啊，或者應該會有咧。你即係最多外國人即係生活嘅地方，嗰啲地方一定會有啦。居然搵到嗰啲咧係有氣噶。所以我頭先即刻問你係咪有氣嘅咯？我印象中係有氣。應該有氣，但係有氣就變咗另一樣味道噶啦，即係變咗。咁我覺得搵嚟搵唔到，好失望。直至到幾時咧？直至到幾時啊？直至到今日，終於搵到啦！做節目之前，終於搵到啦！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師培，非比尋常。時間嚟到10:17嘅非比尋常，歡迎你啊！又一個星期啦。咁啊，頭先講到咧，卓飛點樣去好努力咁尋找佢嗰杯 lemonade。其實我跟住我喺廣告時間就同佢講，咪即係檸水咯。如果冇氣嘅話，唔係檸水嘅，佢唔。我唔知佢點整嘅。仲有好甜嘅檸水係啦，OK， 你都可以當係一杯好甜嘅檸水，但係佢好重檸檬味。OK， 係咯，我真係後悔，我應該要買一杯俾你飲嘅。OK， 我飲。如果唔係你感受唔到咧，我下個禮拜買一杯俾你飲，你感受唔到嗰種感動。即係啲人聽落好似覺得我好黐線咁樣，即係嗱，我點解會揾到咧？終於咧，我就喺灣仔。邊度咧？我就喺灣仔咧，有一條街咧，好多酒吧噶嘛。脫衣舞唔係啊，管嗰啲酒吧，我唔知啊，我好敏感。每次講真，啲人都話嗰度係紅燈區，我就話嗰度唔係紅燈區，嗰度叫酒吧區。OK， 總之就係啦，都好多酒吧嘅。係啦，咁有一間餐廳咧，就係即係食一啲土耳其嘅食物。哦，我知你講邊度啊？你知啊？我知道。我哋唔好開咁揚咪。應該係分域街打橫嗰度啦，分域街係打洞噶嘛，跟住。總之嗰度附近有間酒店噶啦。OK， 係啦，我知道你講咩噶啦。總之隔籬有一間茶餐廳噶，好出名貴嘅茶餐廳。係啦，冇錯，係類似咧。總之就係咁。咁嗰度咧，我終於今日咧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咧？就係我話我喺美國嗰度，即係嗰個海灘嗰度飲嗰間。食嗰間土耳其餐廳啦，其實啲嘢食都係麻麻地嘅，但係嗰杯嘢真係好好飲，因為嗰杯嘢令我諗起香港呢一杯嘢飲。OK， 咁我咧翻咗嚟香港成2個幾禮拜啦，係咪？我其實好想去呢間嘢嗰度食嘢，即係好想去呢度食嘢，因為買個券咯。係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翻咗嚟香港之後咧，我個禮拜嚟呢度咧都係好忙啊，即係啱啱嚟到就要即刻就要上嚟做節目啦，或者係之前排到。密晒啦，夠鐘差唔多夠鐘先湧上嚟啦。今日特登安排咗啲時間，跟住走去一感受一賣咗3杯，3杯係超晒標喎，超晒標。即係，但係真係好正，一路飲嘅時候就係感受到嗰種海風嘅感覺。雖然喺灣仔咩都感受唔到熱辣辣，但係我明嘅，我開始明白，其實咧你未必係話真係覺得嗰杯嘢，應該話嗰杯嘢我哋飲可能未必覺得咁有特別。不過其實佢可以憶起你一啲嘅回憶或者啲嘅感覺。即係譬如話有啲餐廳可能佢會話俾你聽，我賣初戀嘅感覺嘅，或者係賣可能喺。假設日本嘅餐廳啦，咁佢話可以喺俾你感受到可能日本好地道嘅味道嘅，咁即係有一啲嘢係掀起咗你嘅情緒或者一啲觸感啊，一啲感官嘅嘢啦，好正嘅感覺啊！我唔知點樣形容咧，但係嗰個感覺就係咩咧？你係飲落去㗎，你眯埋眼，你 feel 到自己啊，我翻咗去 LA 啊咁。
我估每個人其實未必係 lemonade 嘅，嗰件事。不過每個人總係有一杯，即係令你特別回想起某一啲回憶嘅嘢飲嘅。好正，好正，係啊，咁啊，冇啊，即係純粹即係叫發表下呢個禮拜，揾咗成個禮拜，終於做節目先揾到。恭喜你，仲要喺呢度附近揾到。我諗緊做完節目係咪去買多2杯啊？會唔會飲得多得滯？翻屋企雪住佢先，聽日下個禮拜飲啊可以。都得，都係咁啊。係，不過嘢飲我就少啲嘅，因為女士咧。即係有人講啦吓，如果要纖體嘅話，盡量就少飲凍嘢，咁啊，所以咧，就算夏天我都飲熱嘢嘅。其實係嘅，其實係好彩佢冇冰啊！冇冰啊！冇冰㗎，但係就係凍嘅、甜嘅，有檸檬味嘅。我真係應該下個禮拜買一杯俾你。好啊！我講咗咁耐咁疑惑，就係等你講呢句。你真係驚冇得飲啫，係咪？可以。嗱，咁啊，陣間咧，我哋 take 個係咪？我哋有冇歌啊？冇歌嗬。Take 個 break 啊？有冇歌啊？可以噶，可以啊。你唔係揀咗歌俾大家感受一下。我其實咧腦裏邊有嘅，不過唔知監製知唔知我講咩歌？死！唔係咁樣，唔係因為點解咧？我想 take 個 break 咧，又係我想阿 Melody 幫我哋揀做咗嗰樣個得獎者，係啦，即係有性命危險嘅選擇先。OK， 好啊。咁啊，我哋可以嘛？你估可唔可以啊？會唔會好混亂啊？突然間都唔會嘅，監製話佢話 OK 喎。好，跟住。重要嘅一首歌嘅時間，唔係因為陣間有嘉賓嚟，我又唔想攞咗嘉賓時間去，嘥咗佢啲時間去宣布。好啦，咁就開頭啦，好嘛？好嘛？而家我哋即刻去首歌，轉頭翻嚟話俾你聽，究竟邊個得獎？耶！影畫卡通與漫畫，將 Batman 講到太誇 I don't know why， 假使有最精彩那段，不該看勇士背後那座利馬。飛彈實身過總有些可怕，空手擋到點樣擋吧？你叫我上我馬上去吧，手工請感謝一下，當隻手攀上大廈，你拖拖我吧，還好嗎？問世上有幾多愛永不講。能當蝙蝠俠好友，敢死的心定必有，為你做過的就像拒絕長壽。無論你想拯救宇宙，或坐於屋頂望月球，仍永遠有我衝到扶手。難分左右，只分到你的心背後，仍等你，就跟你走。無論企鵝操縱氣候，或有小丑侵略地球，陪你去對抗種種對手，想所有蝙蝠都寫我角色，不要留時好友，樂於獻醜，通通接受。或者賴角色已敲定這個宿命，你一句叫我擋，即使中槍我死人，好似冇需要扮有性，冇時間扮我做實時報警，不會跟你的姓，就跟你班人高興。能當蝙蝠俠好友，九死一生定必有，願意待你好就是拒絕長壽。無論你想拯救宇宙，或坐於屋頂望月球，仍永遠有我充當扶手。難分左右，只分到你的心背後，仍等你，就跟你走。無論企鵝操縱氣候，或有小丑侵略地球，陪你去對抗種種對手。想所有蝙蝠都寫我角色，不要留時好友，樂於獻手。非愛人又要一起漫遊，男女月老又都得藉口，好比笨豬不過找理由減少些難受，落淚後服務照舊。或者賴講個事，以後即使
嘆這位扶手，即使這煙槍積分到最少的鏡頭是好友，樂於獻醜，衷心照舊。羅賓張敬軒 OK 喎首歌，正，呢首歌我自己最近好喜歡嘅，係嘛？係啊，咁啊成日都聽啦，蝙蝠俠啊嗰啲噶嘛，咁但係原來咧隔籬嘅好幫手咧都好值得大家表揚一下嘅。咦，你真係有睇蝙蝠俠噶？有，我好中意睇啲刺激啊、冒險啊，或者啲英雄系列我都會睇嘅。係咪唔似你個人嘅？點解？同個樣唔似啊嘛，係嘛？係咯，唔似係咁啊。有落差。有落差嚟。好啦，咁啊，我話俾你聽咧，好多人會有落差，因為咧我哋已經成功抽出咗我哋嘅得獎者啦。耶！我哋有條片嘅，咁但係我哋點樣係咪靠條片公佈咧？靠條片公佈啊？定而家公佈啊？監製？而家公佈埋啦，唔好拖大家嘅胃口啦。哦，咁條片拍嚟做咩咁樣？稍後為咗顯示我哋幾咁公正，所以係有條片係輔助嘅，我哋絕對唔係有監票嘉賓。冇錯 ，OK，得，咁就咁樣，咁啊，我哋嘅得獎者咧，就係 Lab Hole，耶！恭喜晒！咁究竟係 Lab Hole 咩原因得到呢個獎品咧？就我話俾你聽，冇原因嘅，你純粹好彩。因為點解咧？因為 Melody 係咁碌完，跟住佢唔知點樣就呢個啦咁樣，跟住就撳咗2下啦，就係你啦。我哋問咗幾次啦，係咪真係呢個？係咪真係呢個先？係啦，有 cam 影住嘅，好公平，即係好公平嘅吓。Melody 係我哋已經盲咗佢對眼噶啦，已經。咪但係咧都好好嘅，呢位聽眾朋友咧成日都留言嘅，所以有 like 到嘅，肯定佢有 like 到嘅。應該有嘅，咁啊，所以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咁啊，將來我哋都會揾多啲睇下有冇啲着數嘢啊、福利嘢啊，咁啊送俾大家咯。嗱，你講啊，我講嘅係嘅，講得出就嘗試去做。有嘅，你到時先至 like 就太遲啦，所以而家 like 定就啱噶啦。拉定啦，我哋下個禮拜應該都會有啲嘢送啊！下個禮拜啊，咁快？我記得應該係有啲嘢嘅，應該咁開心，應該有啲嘢嘅。OK，如無意外，下個禮拜有啲嘢送嘅。咁我哋咧差唔多啦，就要去新聞啦。咁稍後翻嚟咧，就真係請今日嘅靚女嘉賓入嚟噶啦噃。正啊！呢個嘉賓啲坐落嚟，啲聽眾一定正啊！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師培非比尋常。做咩要咁呢？一入到嚟。新聞過後翻嚟，我覺得個 background music 都唔同咗，或者要營造一個特別嘅氣氛，或者歡迎我哋嘅嘉賓，都唔係嘅，因為我哋嘉賓而設嘅。今日咧請嚟嘅呢位嘉賓啦，而家見到啦，即刻，非常之靚女嘅，亦都係卓飛嘅好朋友啦。不如由你自己卓飛介紹下先啦。由我自己卓飛介紹。大家好，我係卓飛啊！我身邊呢位上過嚟我節目好多次啦，就係 Haley 啊，馬津希小姐。係。歡迎，咁啊同時間咧，之前我見過你有關你嘅報道啦，講警訊嘅，警訊嘅騙徒咯，但係主要咁靚女，警訊之花，但係騙徒，係咪通常都係淨係做騙徒？但係應該唔係啊！你咁靚女，10集入邊有7集都做騙徒咯。佢個樣就係可以做到嗰啲位咧，就係啲人俾佢完之後咧。嗰段片啊，係不斷喺網上高俾人 repeat 又 repeat 重複咁睇，跟住仲要有啲電器公司咧係攞咗呢條片抄拍埋個續集，差唔多嘅故事，拍埋個續集再去宣傳咁樣，好嘢！呢個攻勢係有趣，OK 嘅。咁可唔可以講話咧？其實而家嘅騙案好多都係用美式咧。咁一路都有噶啦，一路都有嘅，一路都有噶啦呢啲，係，即係可能唔同年紀而家變咗都係靚女，但係即係有可能中年啲、
30-40歲或者20零歲都可以做騙徒嘅啫。都係嘅。咁啊，不過咧今日請佢上嚟咧，其實咧除咗係警訊之花之外咧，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嘅，因為咧Hailey 佢就有一種特別嘅能力啊。咁就係我講啊，你講，即係我個眼睛係可以睇到一啲特別嘅嘢嘅。係啊，其實又係啊，我哋聽開以前舊節目嘅聽眾都知啊，Hailey就係有陰陽眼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呢個新節目有好多新嘅聽眾噶嘛，可能都唔認識噶嘛，甚至都唔知道，咦，原來我平時睇警訊嗰個女孩子咁靚女，嗰個咁靚嘅壞人，原來佢有陰陽眼嘅喎。咁我發覺係喎，因為你上好多其他節目訪問，冇乜人知嘅。其實都有人知，但係冇乜人喺節目嗰度講。係啊，除非都係講翻啲古靈精怪嘅咯。有嘅。OK， 係啦。咁但係我想知你係幾時發現自己即係有陰陽眼可以睇到一啲平時人哋睇唔到嘅嘢咧？我諗我大概3-4歲左右啦。3-4歲就已經發現咗，點解咧？係咪因為我哋好似從來都冇問過你呢樣嘢？有講過。我有問過你咩？3-4歲我唔記得，啲聽眾都應該唔記得嘅，所以可以講多次。洗咗腦係咪？ 3-4歲啊！即係好似我睇電影啦，啲小朋友就同媽媽講話，我見到嗰度有個人同我玩，咁但係媽媽又見唔到，係咩原因？係咪類似咁樣咧？其實我即係而家諗翻咁多年之前咧，我第一次見咧就應該唔係見鬼啊，係類似牛鬼蛇神，即係人哋話嚟即係帶人走嗰啲咧，即係拖鐵鏈嗰啲嚟嘅。牛頭馬面係牛頭馬面係啦，因為我以前住嗰啲屋咧，就即係走廊好長啦，咁同埋夏天又好興唔閂木門，咁喺個閘上面同下面都望到出去噶嘛，即係有窿窿望到出去啊。咁我就見到有對。即係好似人哋清朝嗰啲官着嗰啲 boot 咧，就行過，咁我就望上去咧，就係見到係唔係人嘅，即係動物嘅頭咁樣嘅嘢嚟嘅，咁同埋聽到啲鐵鏈聲係拖一下就停一停，拖一下停一停咁樣。咁其實嗰陣時我好驚啊，我仲好記得嗰時3點鐘嚟嘅。凌晨3點嚟嘅，咁即係又驚又剩咁樣。你望住佢，你驚唔驚佢跟住望住你？唔驚，佢行過啫嘛。咁你個鐵閘望出去，其實嗰度我諗2步都一定行完啦。咁第日我就同我媽講，咁我媽就，唔好講呢啲嘢啦，邊度有啊？你發夢啫，即係同細路仔就係咁樣噶嘛。係，因為佢亦都唔知點樣解釋啦。就算佢知道你睇到啲乜嘢。同埋我哋以前屋企咧就有啲窿窿咧係可以望到出翻走廊噶嘛，即係嗰啲牆嗰度嘅窿窿係嗰啲透風嘅嘢。我哋試過夜晚聽到有女人喊，咁我就喺上架床就裝出去。我就同我媽講，我媽咪出面有個女人喺度喊啊，跟住我媽咧就好大膽啊，我媽從來都見唔到呢啲嘛，佢就走去開鐵閘就睇，跟住冇啊，邊有啊咁樣，跟住閂門冇幾耐，我再裝又見到，咁我咪又同我媽講咯，咁我媽就話。你快瞓啦！冇啊，聽唔到啊，冇呢啲嘢，你快瞓覺啦咁樣咁咯。通常細個嘅時候都係咁樣。但係通常咧，如果你嘅 experience 嚟講啦，係咪就算你望佢，佢都未必一定會回應，即係未必一定會回頭望你嘅。呢個係，但係即使我扮睇佢唔到都好啦，其實佢知我係見到佢嘅。必定嘅。係，咁我要慢慢大個啦，因為有啲人就話小朋友係特別容易見到嘅，咁點解？你可以 keep 到咁耐都會繼續見到有呢個能力咧？我都唔知，真係唔知。同埋以前住嗰度都開唔開得名啊？開得，係拆咗噶啦，喺嗰度。以前有頭個下村係啦。咁如果有喺嗰度住嘅時，佢嘅人都知道嗰度個格局咧，嗰啲走廊好長啦，跟住有好多戶啦，跟住佢門口好興掛晒嗰啲紅色啊、白色嗰啲燈籠啊，咁樣其實營造嗰個氣氛本身都恐怖嘅，只不過由細嗰度大就唔覺咁解嘅。係咯。咁但係一路啦，咁慢慢長大啦，有冇將呢件事真係話俾人聽？定係你講完之後人哋都唔信啦？有一段時間收埋，可以同邊個講？我同我媽講，我媽就咁樣反應咯。你阿媽唔係本身信嘅咩？你媽？我媽係信佛教嘅，其實我相信佢認同嘅，就算係見得到，但係佢都唔會話係啊嗰個鬼嚟嘅，佢唔會咁同個細路咁講噶嘛。啱，即係唔好啦，你快瞓啦，冇嘢啊咁嘅啫。即係唔會話俾你聽，係啊，佢係鬼，係啊，佢會害人啊，唔害人。係啊，就冇咁樣嘅。OK，係咯。但係即係，譬如我家姐阿哥都係住嗰度噶嘛。以前都有啲經歷都係咁噶啦，即係好興啲走廊咧，嗰啲老人家擺凳出去坐噶嘛。係，咁我姐夫咧就諗住等我家姐出街就唔入屋啦，你整完出嚟啦，咁佢坐出邊咧就俾人哋喺耳仔度吹口哨，跟住叫佢起身。哇！即係意思好似話坐咗佢張凳咁嘅意思。仲要嗰啲凳咧係擺條巷，最篤篤
嗰埲牆嗰度就一張凳咁樣擺，因為啲老人家好興晏晝出去唞即係話佢坐涼咗佢張凳，好似話佢阻住佢咁。係啦，就吹口哨，跟住叫佢起身。咁佢冇啊，即刻起啦，即刻走啊即刻起身啦，大佬啊！即走啦，係啊。但係其實即係嗰張凳 suppose 應該係屋裏邊人拎出去噶嘛。係以前就好興嘅，其實冇即係以前真係冇乜所謂，啲單車係咁樣擺喺出邊，啲凳又係咁擺喺出面，屋邨係咁樣㗎啲細路仔日頭又出去玩，啲阿婆又日頭出去坐噶嘛，係咯，即係已經係公家嘢咁滯，差唔多擺喺出邊。係啊，同埋我哋以前咧試過喺即係屋企細啊嘛，搬麻雀台出去打麻雀啦，即係有個空地咁樣啦。同幾個朋友打麻雀，咁即係一望一邊咧就係長走廊啦。你咁細個出去打麻雀？嗰時大啲啦，我諗10零歲，中學左右啦。咁另一邊就樓梯口有樓梯行落去，打行麻雀，感覺到有嘢衝埋嚟喎，即係我感覺到有嘢衝埋嚟，咁你好自然梗係即刻望過去啦，望過去冇嘢。一次係咁，兩次係咁，第三次一望過去，嗰個人係男人嚟嘅，我諗。30零歲，佢衝咗嚟3次啊！係啊，但係我唔知，好無聊啊！頭2次望過去，我係直情正視望過去都望唔到佢。到第3次咁衝埋嚟一望咧，佢已經係喺我前面好近，跟住個樣係好似好點講咧，近面貼面，好唔友善之餘，仲要覺得你哋成班喺度騷擾緊佢，即係好似嗰個地方好似佢咁樣，係啊。跟住喂，唔好打啦，走咯，仲要執晒，跟住翻去屋企入邊咯。仲有啲 friend 喺晒我屋企入邊就唔肯走咯。但係你有冇話俾你啲朋友聽？咁佢哋有啲都知道我係見到嘅，所以就算我唔講，佢哋見到我咁樣，佢都會覺得出面肯定有嘢啦。其實咧，我以前有個朋友仔，佢都係睇到嘅。咁但係佢就話俾我聽，因為佢唔想睇到，所以佢專登咧帶一啲有顏色嘅鏡片去遮住佢。細個嘅時候有冇？係咯，我又未試過，我未試過。即係冇提供咗個方法俾你啊！係咯，咁如果戴副超咪遮住咁，會唔會其實王家衛本身佢係咁嘅作用啊？王家衛導演本身都係有陰陽眼，所以佢去到邊都戴住啊！我未聽過呢一個咁得意嘅方法喎。因為佢 keep 住都係帶有顏色嘅鏡片。你有冇試過戴住太陽眼鏡嘅情況之下有冇撞到啊？冇啊！戴住測試下啊嘛，可以下次試下。即係見到有咁，你都即刻戴翻副超先啊！係啦，即刻戴翻副超遮住。睇下係咪戴咗副超睇唔到啊嘛？嗱，呢個係一個科學嘅實驗嚟嘅，呢個哇！如果呢樣嘢可以 prove 到咧，咁我哋可以攞諾貝爾獎啦又。咁容易嘅咩？原來新嘅研究啊！梗係啦，證明你睇到鬼呢個靈體同個光譜同呢個太陽眼鏡有關。哇，勁喎！突然間好複雜。係。咁但係，即係你細個係冇用過任何嘅方法嘗試令到自己睇唔到嘅。其實細個就一路冇嘅，直至到大概13、14歲左右啦。咁我媽咪就識咗個泰國師傅，就話可以封眼，亦都知我見得到啦。因為嗰啲師傅唔知點解我唔講，佢都知道見得到啊嘛。咁就同埋我家姐個仔都見得到嘅。咁就我哋係遺傳嘅喎，有少少係，即係未必係代代咯，唔肯定咯。總之屋企係得我同我家姐個仔會見得到咯。咁就一齊封眼啦，就念經咁樣就話封眼。咁就一封咧就話封3年嘅。咁如果3年之後都有見得到呢啲嘢咧？咁啊，要之後又要再念經先可以再封得到啦。咁好彩啦，就我家姐個仔就念完經，即係之後就見到啦。但係我就3年之後就見得到啦。但係其實中間嗰3年雖然話見唔到，但係其實一樣都感覺到有嘢喺隔籬，或者有嘢行過位，感覺到有嘢望住你嘅。其實感覺形容到嗰種感覺咧，形容到係咪就係？你眯埋眼，你眯埋眼，但係如果隔籬有個人企喺度，唔出聲唔成，你都會 feel 到隔籬好似有啲嘢喺度咁樣噶嘛。或者你喐動我係 feel 得到噶嘛。所以你見到咪仲好啦，你見唔到咪仲驚。所以我就係咁樣嘅心態，所以我就冇再去封眼啦。寧願佢喺度睇到啊嘛。係啦，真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
10:48，非比尋常。今日真係好非比尋常，除咗有我思培啦，同埋卓飛之外呢，仲有一位嘅靚女Hailey上到嚟，同我哋一齊分享佢嘅故事。你個樣好驚啊！我個樣好驚，出賣咗佢。我覺得咧，正話喺度聽阿Hailey喺度講嗰啲故仔，雖然我記性麻麻地，你話你講過，我聽完之後我唔係好記得啦。OK， 聽太多嘢啦。聽完都唔係好記得啦，跟住聽多次都冇壞咧，即係都幾有趣。一路聽我一路喺度諗緊，其實我係咪真係聽過咧咁？但係成個畫面最好睇嗰樣嘢係咩咧？成個畫面最好睇咧，唔係聽Hailey講嗰個故仔，係睇到阿思培嗰個反應。佢嗰啲反應咧係好好笑啊！我唔識得形容佢，突然間佢個反應係會跟住擘大個嘴，跟住兩隻手係對稱嘅。你兩個動作係一係撳住塊面啦，一係揞住個頭啦，一係舉高隻手啦，咁樣好好笑嘅。即係一個畫面望落去咧，一個好正常嘅人，好靚女，好正經咁慢慢講出嚟，佢冇反應，因為佢都已經慣晒啦，已經係慣。但係個主持本來好正經嘅，但係反而個主持變得好似傻咗咁樣啊，好笑啊！嗰個畫面好大嘅反差。阿艾倫已經擺咗佢啲相上嚟，已經俾大家影咗。嗰啲相嗰啲畫面係真嘅，佢唔係做出嚟嘅。其實我唔係專登嘅，但係我覺得咁樣揞住個面珠燈好似有安全感。嗱，下次咧，如果大家睇恐怖片嘅時候咧，覺得驚嘅時候咧，唔需要擔心嘅，將你兩隻手掌咧貼住，遮住晒你大半邊面，或者敷下個面珠燈，我覺得安全感係大啲嘅。你笠到蝙蝠俠咁去睇，笠到蝙蝠俠咁去睇係最安全。唔係啊，有啲人睇咧，一啲恐怖片啦，或者好刺激嘅片啊，血腥片，頂唔順嘅時候咧，都會嘗試要將你嘅十指緊扣，唔係緊扣，合十啦，然後咧喺條罅嗰度睇，手指與手指罅之間睇咧，睇落好似冇咁驚嘅。點解咧？感覺上面個範圍好似細啲咯，自己呃自己。好細個邊度睇？其實Hailey你去睇鬼片係咪唔驚噶？唔驚，完全唔驚，完全唔驚。但係唔會專登去睇啦。嚇唔到你嘅係嘛？我會睇嘅都。嗰啲鬼屋嗰啲咧，鬼屋都唔係好驚。我一個人去嗰啲咩 Halloween 嗰啲 party 我都唔驚。係嘛？係啊，即係完全好冇癮嘅喎。係啊，因為你明知佢人嚟噶嘛，鬼都唔驚啊，做咩會驚嗰啲人扮嘅鬼啊？所以好冇癮。係啊，真係好冇癮。除非突然間好大聲扮一聲嗰啲，咪會驚咯。即係嚇親嗰啲咯，就會咯。真係見到啲鬼會驚。係啊，嗰啲唔會。扮嗰啲唔驚。扮嗰啲梗係唔驚。嗰啲人想追你嗰啲，想要通常都係追個女仔嗰啲方法就係你嚇驚佢，跟住。等佢呢招冇用啊！唔會 ，sorry 冇。到嗰個轉頭俾你嚇翻個轉頭添，即係你唔好企埋，你企翻埋你呢邊啲，冷靜啲先。嗰邊有啲嘢，有啲咁樣嚇嗰個男仔仲驚。有冇試過啊？即係你見到有一啲靈體啦，可能喺你朋友身邊，你叫佢你行埋啲啦，不如你唔好企嗰邊啦。我會，但我唔會用咁嘅方式講咯。哦，咁係用咩方式咧？我會直情講完，佢都唔知道嗰度係有嘢啦。因為如果我一咁樣，即係我咁樣話俾你聽，喂，思培唔喺嗰度啊，過嚟啊，你就會個心覺得，你就會個心覺得隔籬係咪有嘢咧？即係會咁樣噶嘛。咁通常我去內買嘢食啊。哦。咁你就自然會。一人去一人去啊，唔去行啦，同我去啦，咁就自然會行開噶啦。佢都幾好，佢個心地都幾好。費事嚇親人啦，同埋有陣時去旅行都係噶。我咁啱我坐埋然後同個女仔朋友去泰國啦。咁佢又知道我見到呢啲嘢噶嘛。咁好正常，即係酒店房一開門咧，咁佢就話。喂，你行先啦，你佢推你入去先嘅，係啦，推你推佢，佢推我入去。哦，你 check 房先啊，你入去先啦，睇下冇嘢先啦，住唔住得啊呢度咁樣啦，咁我 OK 咁樣啦。咁其實真係冇嘢噶嘛，但係佢係營造到好似嗰度係有嘢，又要驚咁樣啦。咁直至到。因為佢哋嗰度個 lobby 咧就有啲凳，有啲梳化咪俾人坐。咁有一日咧，我哋就行咗好攰啦。咁佢又攞住好多袋嘢，咁樣一行入去咧，唔得啦，好攰啦。咁就諗住坐。但係其實我見到嗰度係有個男人坐喺度。即係係好似人哋太皇着嗰啲白色衫、白色褲嗰啲衫嚟嘅。咁我就古代唔係古代嘅，即係好似太皇而家現任太皇着嗰啲衫。跟住我有啲份量嗰啲咧，係啦，咁我就。嗰下我就喝止住，我喂，跟住我就驚佢驚我，係你去撳 lift 先啦，唯有咁樣啦。跟住佢就揸住幾袋嘢去望住我，
做乜嘢啊？我唔係啊，你撳咗先啦，咁樣。但係最後尾我翻到香港，我又話俾佢聽嘅，我話係啊，嗰度有嘢，我費事你坐落去嘛，咁樣。但係其實嗱，講真，即係譬如我哋平時見唔到嘅，佢即刻講俾我聽。因為你想見到嘛，但係有啲人驚噶嘛會。係啦，即係我會寧願佢即刻話喂，卓飛企過嚟，我話咩？咦，有嘢喎！我個心會即刻咦，有啲興奮，係咪先？佢哋嘅心態嚟㗎。唔係咯，佢一個禮拜之後先講，我會嬲啊，大佬！喂，大佬你唔係嘛？你而家 miss 咗機會啦。唔係咯，應該我要感受下，要做一啲調查嘅工作啊，咁樣噶嘛。你繼續啊，你繼續講啊。係，但係嗱，正常嚟講，假設我平時都見唔到嘅，咁佢真係坐咗落去啦，其實會點樣咧？因為其實好多人佢見唔到佢正常咧坐落去啦。我喺地鐵見過咧，有個係靈體啦，就坐喺度，係男人嚟嘅。咁啊後尾咧就有個女人上車，就佢見唔到噶嘛。咁佢就坐喺同一個位嘅。咁我望落去咧係兩個人重疊咗坐咗喺嗰度嘅，但係個靈體係冇離開到嗰個座位。係。但係我都覺得好奇怪，感覺上面應該會有唔舒服嘅，即係正常。如果我哋見唔到，但係已經重疊緊嘅情況之下，我唔知佢會唔舒服。因為你冇試過呢個感覺，你唔會專登撞。師培，你想唔想試下？唔想。不如你親身試完，你話翻。去坐啲有嘅地方。我覺得我哋應該要做一個實驗啊！我哋。你係需要話俾我哋觀眾知道重疊緊係咩感覺？唔好講，所以要試下。你睇下艾倫笑到，不如你試好唔好啊？艾倫，你作為一個男士，其實我覺得咧應該要有寫身嘅精神。你不如開咪答啊！你試好唔好啊？佢準備講嘢啦，艾倫。係啊，咩啊？咩啊？聽唔到，你可以講多一次。Hello， 你好啊！爆咪啊喂！佢話 Hello 你好，係。唔係我試一試好唔好？唔係，首先大家睇到我同眉嘅話咧，其實咧我係 feel 到，但我見唔到嗰啲嘢噶。所以我好難可以重疊一次俾你知道係點樣㗎。師培嚟啦，師培。喂啊，唔好咁欺負我啦。OK， 如果你真係可以引導到我坐咗落去，然後我又唔知嘅。咁我都可以坐嘅，不過最好就唔好啦，因為可能佢都會唔開心噶嘛。咁我哋呢啲好大愛嘅，件事就係咁樣嘅，即係可能你有一日做咗一節目，突然間有人會問你，師培你而家有咩感覺啊？咁你知道過去嗰5分鐘，其實你一路同人哋重疊緊，所以我講嘢都要小心啲。如果唔係一間咧講完人哋以為做上一節目，突然間我收到個 WhatsApp 就係原來希妮睇緊直播，見到你同人哋重疊緊，重疊咗5分鐘，跟住佢叫我。佢就 send 個 message 嚟問我，你問下師培有咩感覺？好啊，我都只能夠係咁樣答，但係真係冇辦法嘅。其實我而家還好啦，個人魂魄唔知有啲唔定咁嘅感覺咯。係啊，但係 OK 嘅，我哋可以繼續訪問專業噶嘛，係咪？好嘢。但我想知道咧，如果你見到嘅時候咧，有啲人就話咧，有一啲係分唔同嘅顏色啦，有一啲人咧就會睇到好似霧咁樣啦。你係通常都會睇到係實體嘅。實體，但係唔會見到你個邊係實體咁樣勾拉咁咯。哦，係啊，蒙蒙地，係啊，好似 blur 咗咁啦個邊位會，同埋個樣咧，佢頭先指住我，同埋真實感好強，同埋個樣咧，通常就唔係一望落去見到佢個五官，通常都係模糊啦。哦，但係好似貞子嗰套戲咧，唔知有套日本嘅鬼片咧，咪影咗嗰啲人會死嘅咧，咁佢嗰啲。即係佢批學生相咁樣，嗰個樣咧就會好似blur咗咁樣，捽蒙咗咁樣，類似嗰啲咁樣。即係你會知道大概佢眼同埋鼻會喺咩位，但係你睇唔清楚佢隻眼係向上側啊、圓啦定咩，其實睇唔到嘅。咁好多時都係可能係感應到或者係感受到佢大概咩年紀，或者係咩樣。係，但係你有冇試過收過一啲 request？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咧，點解即係上天會有一啲能力俾到你，希望你有一啲嘢可以做到啦。即係我覺得啦吓。咁因為曾經咧，我有個朋友話俾我聽，佢就係遇過，因為佢有陰陽眼，然後咧佢就遇過啲事情，就係咁啱見到一對嘅好似一個係老人家嚟嘅，咁啊嘗試叫佢幫佢揾啲嘢。咁樣，但係佢以為係人，但係後尾佢翻去，原來個單位係冇人住嘅，咁佢先知道原來係一啲靈體嘗試叫佢幫手。有冇？如果俾我處理，我就會第一下已經斬攬咗你，唔好嚟叫我幫你任何嘢，我乜都做唔到。我能夠做到嘅嘢就係回饋一個功德俾你，等你早啲去投胎嘅啫。
因為我心態啦，我會覺得如果你有嘢要我嚟幫，或者可能你揾一個人，我唔知你出於個目的係善意定惡意噶嘛。咁啊係，你分唔到。係咯，咁同埋即係可能我點知你幾時死？可能你揾咗70年前，我點揾啫？係咪先？即係我會有咁嘅心態，所以我就寧願算啦，你冇搞我啦咁樣咯。係，同埋我覺得同靈界係唔應該有交感。係。唔好嘗試去，係唔好嘗試交咁，因為我就算見到都好啦，我唔會好凝視，即係咁注視咁望住佢噶嘛，即係我都係只要有人喺度咪冇理佢咯，係咪先？人哋有人哋，你有你自己咁樣噶嘛。即係當個普通人企喺度啫嘛。係啊，我又唔想話刻意去望住人哋，就要我啤佢咁點咧？係咪？我所以就呢啲我通常會避忌嘅。係。OK，你當睇佢唔到咪最好咯。係啊，當睇佢唔到咯。哦，都啱嘅，都啱嘅。但係有啲行為咧，可能會喺人哋嘅眼中會覺得有啲奇怪嘅。呢啲行為我頭先其實啱啱睇咗一段嘅新聞啦。咁我稍後咧差唔多要去新聞係嘛？新聞過後翻嚟，我都想問下 Hailey 嘅，即係譬如話假設入 lift，跟住你本身一個人企咗喺度啦，唔係因為你想入 lift，有一個人喺裏邊，但係裏邊其實已經企滿咗唔係其他實體嘅人。即係逼滿晒啦，已經。咁你會唔會入咧？梗唔入啦。佢想你喺新聞之後先答佢，你咁快搶答，真係激死。奇幻、特異、古靈精怪、匪夷所思、光怪陸離、難以置信。不可思議，驚天動地，不可理喻，不知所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11:04，聽眾講得好啱，思培係開始驚嘅，佢係無端端做咗一節目，無端舉高隻手啦，喺度分散緊自己嘅注意力啊，印腳啦，有啲失常開始，即係平時佢嗰啲淑女嘅形象，突然間有啲奇怪咁樣啦，今日係啊，其實我平時好中意同靚女傾偈嘅，我都覺得好開心，好 hyper，但係今日有另外一個體驗，我而家都好 hyper，睇我個樣特別好睇啊嘛，好笑啊，真係好睇。就講開就係你嗰個即係搭 lift 嗰件事係啦，咁啊假設啦，一打開入邊好多人。係啊，嗱，嗰個 case 就係嗰個新聞咧，就講到有一個學生啦，咁佢一個人咧就喺架 lift 度啦坐啦，咁跟住之後咧一打開 lift 門，有好多人諗住入 lift，咁但係冇人入，咁啊跟住到 lift 就閂翻埋啦，然後咧就落翻去應該去嘅位置啦，咁佢後尾問咧，究竟點解唔入啊？因為裏邊好多人咯，頭先，但係其實得佢一個，即係嗰個學生係知道自己得一個。佢梗係知道自己得一個人啦，咁但係佢後面問翻啲同學仔：你頭先做乜唔入啊？跟住個同學話：係啦，敷晒你個 lift 咁啊！即係集體撞鬼事件，哇，好驚喎！都唔係撞嘅，咁大家搭 lift 啫。咁佢都要搭 lift 嘅。哦。係咪咧？其實係咪用腳行定係？因為我睇戲就睇得多，係可以有特別嘅能力啦，可能可以飛啦，或者穿過牆啦。穿牆我有見過嘅，飛我都有見過。你搭埋先啦，咁你就入唔入咧？俾你。我梗係唔入啦，即係如果我見到咁樣，我梗係唔入啦。但我會婉轉啲咯。sorry，我有嘢未攞，咁唔搭過呢住咁咯。有冇個如果入邊得一隻兩隻，你都會入咁樣嘅咧？幾多隻先入咧？你敷晒咁，梗唔入啦。係咯，已經咁逼啦。係咯，一個呢個都會入嘅。係一個都會入嘅，一個都會嘅。因為我平時有陣時搭 lift 翻屋企都會有噶嘛。都有一個半個嘅。係啊，尤其是夜媽媽自己咁點樣冇理由一路等佢有人同我入 lift 噶嘛。咁我都會搭 lift 嘅。OK。但係有冇試過類似咁嘅 case？除咗喺 lift 裏邊之外，都好深刻嘅經歷。截的士啦，夜晚嚟嘅。咁啊，見到嘅的士就冇冚旗冇剩，即係普通起咗旗，你着燈咁樣諗住截佢啦。咁啊截佢嘅車到咧，咁我話好自然就開門諗住坐上車喺後座嗰度。咁一開門咧就見到一個女人咧就坐咗喺司機位後面嗰個位。好奇怪嘅，點會一開門後座嗰個位坐嗰個位嘅咧？嗰個女人已經坐咗喺嗰度。係咯，即係好奇怪嘅。正常嘅乘客都唔會坐嗰個位噶嘛。都係嘅，因為通常都係坐左邊。咩動作咧？佢坐喺度，唔係好似平時人哋搭的士咁咧，手擺喺度，眼望前面咁樣咯。吓，
跟住正常你一個人突然間打開道門，你都會望過嚟啊，你都會望過嚟噶嘛？佢冇嘅，冇嘅冇嘅。咁我見到咁樣，咁我好自然反應，我就閂門，就冇上嗰個的士。的士司機嚇到，但係個的士司機就好似好驚咁樣，就擰過嚟望咗我一陣。咁我望咗一陣，其實我有一絲嘅衝動就係開門話，sorry， 我有嘢唔記得攞啊咁樣嘅，但我又冇做到嘅。係咁啊，閂門，跟住之後就行開咗啦。跟住我仲要再等的士，嗰個的士都未走噶，即係我諗住唔上佢架車嘛，但係佢冇走到我，但係截咗第二架的士上。佢好想等你上啊，你上。哎呀，你陰公咯，你有冇示範咗去炸低翻去攞啲嘢咁翻出嚟？冇啊。我又好驚喎，因為我等的士嗰度，如果我要行翻入去都5分鐘噶啦，我諗。仲驚嗰下，一來一回見到個的士喺度，但係我都搭第二架的士就好驚係嘛。係啦，堅持都唔搭。我覺得個 number 唔係幾啱我，都係唔想。哇！我諗個司機個壓力好大。你記唔記得我哋先前有個嘉賓就係講過的士嘅？係鬼故。個的士咁啱個嘉賓咧就係企喺路邊想截的士夜晚，咁跟住之後咧個的士明明路過見到佢哋，但係冇停車，即係見到有其他嘢喺佢隔籬，係啦，因為多咗個人企佢側邊咁咯。咁佢點樣 find out 到係有個人企佢隔籬啊？係咁佢點知嗰個係真係人定係咩咧？的士司機咁，你見到幾個女仔喺度截的士啊嘛，3個2個差唔多，咁一定係有異樣嘅。佢問佢個上司佢話咁第三佢過去邊度啊？咁啊嘛。即係佢，即係有幾個地方要落車，即係佢要有1個2個3個地方，即係2個地方落車，2個女仔上車。咁點知佢同個司機講嗱，先去呢度，跟住再去嗰度，跟住個司機話咁跟住咧咁咁樣咯，好驚喎。跟住是但啦，你順路就咁等待佢啦。但係希蓮身上就唔會發生啦，因為你已經可以撇的到啦。都係嘅，係，所以睇到有睇到嘅好嘅，都係嘅。但係會唔會話睇到之後令你學識咗一啲嘢咧？即係譬如習俗上邊啊，或者係可能有啲嘢你知道係唔可以做嘅。我相信有因果嘅，即係經過我見到靈體之後更加啦。尤其是即係譬如7月咧，好多人燒街衣噶嘛。咁通常建議翻大家最好就唔好走去人哋燒衣啊或者擺飯啊嗰啲地方度，諗住行過都冇嘢啦。因為我見到咧就通常都有嘢喺度，有靈體喺度食嘢啦，或者等收嘢啦咁樣嘅。咁同埋通常去搶嘢食嗰啲咧，都係瘦掹掹啊，即係好似飢餓啲，係啊，飢餓啲咁樣嘅樣。即係近飯嗰啲都唔好啦，寧願再兜遠少少。係啊係啊，我曾經有個經歷嘅，其實成街都係你冇得兜。我曾經有個經歷嘅。咁7月咪有盂蘭節搭棚嗰啲做戲嘅，咁佢哋其實有嗰啲製作嗰啲單位咧，會有一餐飯食噶嘛，即係嗰啲叫理事啦，嗰啲理事會全部一齊食餐飯噶嘛。開 show 之前噶嘛，好似係我唔記得係前定後啦。總之有一餐飯就係好多人一齊食嘅。咁啊嗰陣時有個朋友就話：喂，我喺度做理事啊，俾面落嚟食飯啦咁樣。咁我都去，哇！去到嗰台餸，我諗6個餸左右啦，我哋4、5個人坐喺嗰台。我一嚿嘢都冇夾過，碗飯杯水我都冇食過，冇飲過。個原因係因為我見到好多個影控落啲嘢食度。即係佢哋食緊。係啊，我見唔到佢哋攞手去擺食物入口嘅，就係見到佢哋控落啲嘢食入嗰度，個頭控落去。咁我就知佢哋即係佢哋食嘢啦。咁我就梗係唔食噶啦，我見到啊嘛喂。咁我朋友話：喂，做乜唔食啊？我話唔啱食啊，我話好飽啊咁樣咯。跟住佢哋仲講呢啲嘢都冇味啊，即係咁樣嘅，有咁講嘅。咁我就唔知係咪因為靈體食完，所以佢哋食又覺得冇味。聽聞係有機會喎，我有聽過，但係我唔肯定係咪啦。咁但係你出街食飯都梗會有機會遇到啲有嘢控過嘅情況噶。佢控完我先食，咁我梗係唔知啦。如果我食緊，咁正常佢都唔會控埋我度嘅。即係如果佢控完之後你食，會唔會 feel 到有啲嘢嘅咧？食咗可能我都唔知，可能會唔知，係啊，可能唔知，只會覺得佢好淡咁樣嘅啫，即係你唔會特別 feel 到呢怪怪咁樣啊，唔會嘅，唔會冇呢啲感覺。OK，咁都仲好，寧願唔知好過知啊，梗係啦，係咪？你一碟叉我飯擺咗喺面前。不過以我觀察咧，我係見到靈體係中意控燒味檔嗰啲，係真嘅。係真嘅，仲要唔係控，唔係控嗰啲紅腸墨魚，唔係嗰啲叉燒，係啊，燒嘅嘢，嗰啲叫做唔一定叉燒，總之係燒嘅嘢咯。因為我睇過一套
恐怖片，即係鬼片啦，就係講有一幕好深刻嘅，就係咧奶叉燒，係啊，奶我見唔到佢奶嘅，不過見到佢哋控埋佢咯。咁啊見到通常你就燒唔會特別味食啦，咁啊。啲咪唔去嗰度食咯。咁亦都提醒大家啦，即係差唔多到某啲節日嘅時候咧，就唔好真係行得太近人哋拜祭嘅地方啦，咁樣。同埋點解我會話相信因果咧？因為我見到有啲係自殺，尤其是跳樓咧。咁嗰啲靈體係的確會喺嗰度不斷跳完又跳，不斷喺度 repeat，即係每一日啊，係都會喺嗰度再跳咁跳落嚟噶嘛。咁佢唔知要跳到佢原本唔個元壽應該去到嗰個即係陽壽嘅時間，陽壽完先至可以俾你走嘅。係啊，就係咁。因為我曾經又係牛頭角嗰度咧。有個我媽咪個朋友個女嚟嘅，佢就跳咗落去嗰個位。咁因為嗰個位咧係咁啱一個食肆嘅出邊啦，咁有啲阿姐姐喺度洗碗嘅。哎呀！咁跟住嗰個女，即係跳咗樓嗰個女仔咧，有一年就見到我媽咪嗰個師傅朋友。係。咁個女仔咧就跪喺度就求嗰個師傅帶佢走。因為我嗰陣時我冇留意啊嘛，我冇睇噶嘛。咁但係因為師傅同翻我媽講，嗰度係咪曾經有個女仔跳咗落嚟10零歲？我媽話係啊，我朋友個女嚟嘅，做咩？佢話佢日日喺嗰度跳落嚟咧，就俾人哋嗰啲洗碗啲嘢咧，就係咁抌到佢。咁佢就覺得好辛苦，因為佢每一次跳落去都係嗰個位嚟噶嘛。咁就想叫師傅帶佢走，即係念經超度佢，叫佢走。點樣揾人哋洗碗嗰啲咩抌到佢？因為咧嗰度嗰間鋪出面咧，其實都係一個空地嚟噶嘛。咁啱嗰個女仔跳落去嗰個位咧，平時人哋就係開晒嗰啲洗碗嗰啲盤啊，嗰啲嘢就喺嗰度洗嘢。咁變咗佢每一次再跳翻嘅話，就已經係嗰個位嚟噶啦嘛。咁佢就話好辛苦咁咯。但係嗱，正常我諗下先吓，係啦。如果有一啲嘅靈體，可能咧佢哋力量比較大啲嘅時候，唔係反而話即係可以做一啲signal，令到嚇怕嗰啲人嘅咩？我相信會有呢啲靈體，但係你話係咪個個都可以做得到？我覺得唔係。都有分嘅，係其實係。我哋 take 個 break 啊，俾阿師陪佢唞啖氣先。唞啖氣先，佢而家唔係好知自己增廣見聞咯，係啊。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師培，非比尋常。11:18，師培好好睇啊！我要 offline 啦 ，sorry。好好睇啊！喺個錄音室最好睇，睇住師培佢係喺度彈嚟彈去嗰啲反應咧，好好笑啊！投入咯，專業咯，投入咯。但係你頭髮好似亂啦，已經崩潰啦佢。冇辦法啦，今日嘅嘉賓講出嚟咧，令到我一直嘅幻想咧，好似 double confirm 咗咁樣，即係成日都會諗咧，究竟電影裏邊嘅一啲情節咧，究竟係真定假啊？咁啊，經過今日咧有陰陽眼嘅呢一位靚女 Hailey 同我哋 double confirm 咗之後咧，我就好有畫面啦，而家係啊，咁啊頭先其實都講到嘅，我哋咪後都講咗好多嘢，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但係咧，我想講一樣嘢，大家成日話要播禁歌，其實好悶啦，已經好厭啊！喺我做呢個 DBC 之前咧，呢幾首歌明明聽真係好驚噶，而家已經聽親，已經聽到唔驚啊！啲人已經聽到好笑或者覺得好悶啦，已經。係咪知道嗰首歌背後有啲故事？咁所以就嗰幾首禁歌唔俾個播噶嘛？話即係相傳話香港電台就唔俾播，香港嘅電台一播咧就會有靈異事件發生嘅。但係咁我哋試過咧就喺度做喺呢個房，幾首都播過啦。係啦，我哋播過晒，咁咪揾阿 Hailey 坐喺度做一個證人，去睇下播嘅時候係咪特別多？咁結果係冇嘅。係會唔會可能佢哋都聽厭咗咧？可能係啊。不如你試下喺你嘅音樂私家一個人坐喺度嘅時候播，係啊，其實係嚇我定咩咧？黃昏嘅時候播《笛子姑娘》，我估會幾好睇嘅啫。唔好啦，唔好啦。我玩好啦，咁啊，我哋頭先講到話因果啊，因果係啊，即係你會見到有一啲假設佢自己選擇輕生嘅朋友啦，咁佢真係
輕生完之後，其實會不停咁樣重複。但係其實你頭先講到有師傅係可以即係超度佢哋，就可以提早將佢帶走係嘛？係啊，係可以咁做定係啲師傅唔肯咁做嘅咧？嗰陣時嗰個師傅係有帶嗰個女仔走嘅，係咁其他我就唔知佢有冇。佢主動去幫人哋咁樣我就唔知啦，因為我估佢可能係聽到，因為嗰個係我媽個朋友個女，咁啊10零歲咁樣跳樓死，所以佢先咁樣幫佢嘅。但係你有冇試過接觸到嗰啲靈體係佢會主動講佢哋喺嘅故事、死後嘅故事咧？死前啊嘛？死後啊？死前後都冇，因為你嘗試，你都唔想同佢哋有太多嘅接觸，最好就唔好有交感添啦。係咯。但係即係你。即係唔想有嘅，我梗係唔想有啦。但係有啲人反而想有喎，其實唔係，即係好多人講緊嗰個 point 咪就係話咯，你感受到佢喺你側邊，咁我梗係寧願睇到佢喺側邊好過我睇唔到估下啦。係，因為如果唔係你撞咗佢自己都唔知噶嘛。係啦，即係有講好過冇啦，係咪？係咯，我就覺得有好過冇咯。但係會帶嚟一啲生活上面不便嘅，我自己覺得點都會有少少。好慣咗啦，冇不便，即係好似你平時出街見到人咁樣，你唔會覺得有不便嘅。除非佢好故意去嚇你啊，有嘅，曾經有嘅，係啊，唔多噶嘛，唔多，因為正常以我見呢，譬如一個人夜晚行街，前面有個靈體行嚟，即係大家迎面咁樣啦。如果大家都唔避開呢，就會撞噶啦。咁通常個靈體都係會避開嘅。OK。咁而點解我有諗過一樣嘢？即係人哋話夜晚行街唔好靠牆行啦，唔好去牆角啊嗰啲呢，我又覺得係合理嘅。因為我平時夜晚如果有見到咧，啲嘢都係靠牆企嘅，即係好少話企喺個路中心等你咁樣。通常都係拍一邊。係啊，或者嗰啲角落頭啊咁咯。有人講過話咧，即係露出個大額頭咧就可以避到嘅，即係就可以避到佢哋親近你，因為有啲陽氣。但係其實你覺得啱唔啱？我覺得唔關額唔額頭事，我覺得係個人個氣場嘅問題嚟嘅。即係譬如你有信心個人係啦，即係你個人本身係好堅定，唔驚呢啲嘢嘅，咁佢自然都唔會嚇你。原來係咁樣。OK，由而家開始，我覺得要勇敢啲，即係我個人勇敢啲，應該氣場應該會硬淨啲。係，你睇隔籬張燈。唔係，但係頭先講到咧，我哋咪後講到一樣嘢嘅，因為咧，我就係成日咧，點解我今日會咁大反應咧？因為我睇太多呢啲電影啦，或者一啲報道，好多影像喺個腦嗰度浮現翻出嚟。冇錯，咁我唔知嗰啲係真定假，但係希莉講完之後，原來有一個驗證。咁我想知道咧，其實有冇一啲電影嘅一啲角色啊，或者係你覺得嗰套電影其實都做得同現實都幾似嘅咧？其實陀地驅魔人係都幾似嘅，一來佢因為嗰啲靈體做出嚟又係唔會有勾拉啦，即係又係好似 blur 咗蒙咗咁樣啦，或者個樣係睇唔清楚啦，同埋有樣嘢佢做得好似嘅就係人嘅比例就係頭身腳咁樣啊嘛，咁可能靈體個比例係個頭好長，個身好短，對腳好短，即係同人嘅比例係唔同，而你一望就知道噶嘛。其實套戲入邊都有某啲角色係有做到有啊嘢嘅。另外有啲角色係好高大咁樣噶嘛。都會有嗰啲，同埋你有冇嘗試去分辨過，或者嘗試去理解過，點解會有嗰啲唔同嘅比例或者唔同嘅形態？有啲就好似話10幾尺高。20幾尺高，我都有啲見過噶嘛，但係我又冇好刻意去諗點解會咁樣咯。點解你有呢個能力？但係我又相信出翻本呢個香港鬼魂嘅百科全書。嗱，我又相信有唔同嘅形態，靈體咧係可以俾你睇到佢正常嗰樣，亦都可以俾你睇到佢一個嚇你嘅樣。我相信係可以咁，可以變樣嘅。係啦。即係而唔係講緊個表情變咗啦，即係講緊佢整個形態都變咗。哦，我覺得希莉應該出本書咯。我覺得你出本書冇人夠你咁有權威，你寫出嚟公信力。靈體嘅樣貌係點樣？點樣分佢唔同嘅種？哇！我覺得好正，因為佢好想一個好有系統咁樣去分，佢好想睇到呢樣嘢。係啊。一個系統咁樣去寫好晒唔同嘅種類、唔同嘅顏色吓，或者唔同嘅感覺。同埋佢頭先講話顏色嗰樣嘢咧，曾經我又講啦，我同卓飛認識嘅地方其實就係以前嘉利大廈嗰度啦。咁我哋就一個朋友嘅生日，咁就睇嗰個認識嘅。咁我去到嗰度，其實
我其實開頭我冇懷疑嗰度係以前嘅嘉利大廈，因為而家已經新裝咗第二個商場。我都冇懷疑啊，我後尾先知咋。但係我去到嘅時候，我會覺得好奇怪啊嘛，因為嗰度係全層係一間酒樓咁樣噶嘛。咁我就去到嘅時候咧，見到啲牆咧係一個個仆晒喺度嘅黑色，好似個人分黑咗咁樣嘅形態嘅嘢，而淨係好似望到佢對眼有個空係白白地咁嘅啫。你幻想好似睇嗰啲舞台劇咁咧。黑衣人去講啦，即係有啲舞台劇咪佢哋要表現嗰啲人嘅動態，成個人着住件黑色衫，但係淨係隻眼嗰個位係啦，總之淨係眼嘅啫，一望就淨係見到對眼，好似有個白色孔咁樣嘅啫。跟住我諗下，我仲問潘兆聰，我話以前呢度係喺邊度嚟噶？佢話呢度以前咪嘉利大廈咯，你唔知咩咁啊？你喺嗰個地方問翻？係啊，因為我覺得好奇怪啊嘛，我冇見到突然間咁多都係嗰個形態嘅嘢啊嘛，而且嗰班人一樣好多係啊同款嘅，因為。全部都已經見唔到有頭髮啊嗰啲，總之見到啲肢體好似硬角角咁樣嘅啦，先見到佢哋企喺度都係咁。但係佢哋嗰日嗰個情緒好似好奇怪，見到點解你哋成班人喺度慶祝，好似好開心咁，佢哋好似睇戲咁樣嘅氣氛嚟嘅。其實你有冇試過即係嘗試研究，有冇話邊啲地方或者做啲乜嘢會特別吸引到真係靈體會講鬼都會有靈體嚟啦，即係你即係荒山野嶺嗰啲講鬼故啊，去露營講鬼故嗰啲咧，或者而家喺節目做緊啊，而家呢度冇 ，OK 真係冇，我信嘅，我又佢而家話冇你就信啫，佢話有你又話我唔信，唔係即係好正常嘅，即係你譬如你聽到人哋講你嘅壞話或者講你嘅嘢，你都會好奇。喂，係咪講我咧？咁啱唔啱先？係啦，都會埋去聽噶嘛。我就覺得係咁咯。但係其實我都有個問題想問嘅，因為咧頭先就係講到啦，即係希蓮你就睇到啦，但係咧卓飛你就嘗試，即係如果真係有嘅話，都想話俾你聽。即係有啲人就係好好奇去嘗試開嗰隻眼，令到自己可以睇到。係啊，你點睇呢件事咧？如果有人要即係原本睇唔到，而去要求佢開眼去睇呢樣嘢咧，我係唔主張嘅。因為你。我見到嘅係折墮嘅，你覺得唔係折墮，即係譬如我見到嘅靈體可能係唔恐怖，但係如果同一個靈體佢要呈現俾你聽嚟嚇你，做個好恐怖嘅樣俾你睇，咁呢個係我嘅因果啫。係啦，但係而你又開咗眼，咁可能你會接受唔到，你會驚嘅，係即係你聽話，希利講啲鬼好似人咁嘅啫嘛，咁但係到佢自己睇嘅時候，可能唔係嘅，就會癲嘅。你呃我，你話好正常嘅，點解我見嗰啲唔係咁嘅，係嘛？全部都甩手甩腳嘅。所以我就唔主張咯，同埋都有聽過有啲人咧就開咗之後點就封唔翻。哎呀，長期都封唔翻。尤其是咩原因會咁？尤其是有啲人，譬如佢係玩開有修法嘅咧，咁有啲師兄都會即係佢開眼諗住去接觸呢啲嘢噶嘛。咁有啲就真係封唔翻眼，即係冇得選擇啦。其實係啊，你唔係話開又開，話閂就閂嘅。OK， 咁所以都唔建議大家。所以本身冇呢樣嘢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因為可能嗱，有啲人嘅諗法就係會話啊，可能睇到仲好咧，咁我起碼可以避啊嘛，係啦，避到啦，或者係好奇心咯，我覺得就我好奇，我係好奇心，我承認呢樣嘢係咯，好奇心，好多人都即係因為好奇心想見下呢樣嘢而嘗試去開眼噶嘛，結果冇好結果。其實有樣嘢我好想去試嘅，不過我真係未有時間。我曾經聽過台灣咧有一樣嘢咧，就叫做遊地獄啊。咁聽過，即係地獄嗰個畫面，我係曾經上網睇過嗰啲以前咩虎豹別墅嗰啲咁樣嘅啫。咁我想試一次嘅，但係我從來未有咁嘅機會去。係佢可唔可以講 detail 少少咧？即係遊地獄係點樣樣咧？即係咧嗰個活動咧，就有一班人啦，我係去參與我想遊地獄啊。咁啊有個師傅咧，就可能開頭就同你念經啊，咁樣跟住之後就要蒙眼，係啦，要蒙眼嘅，就要跟住之後引導你去遊地獄咁樣嘅，佢會引導你嘅，即係話俾你聽，我哋而家去到邊度啦，呢度係乜嘢嚟嘅，係第幾層，有啲乜嘢事發生緊，佢會講俾你聽嘅。遊地獄團係啦，但係我又幻想唔到嗰個畫面係咩啦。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師培，非比尋常。你信唔信啊？喂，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你信唔信啊？信唔信啊？不過我唔信。
老豆都唔好信啊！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講你就信，唔好咁天真啦！喂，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真嗰啲你又唔信，花背嗰啲你就信。喂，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老豆都唔好信啊！講真嘅你又唔信，講假嘅你又信晒，真係顧你咁多咯。好嘢，正啊！呢個新嘅 jingle， 信就信，唔信就唔信。好嘢，好嘢，好嘢，好笑呢個新嘅 jingle。我由佢一出嚟，我以為咦，咁 jam 咗線啊？點解好似？點知原來個新嘅 jingle 嚟嘅，好嘢啊！呢個信就信啦，唔信就算啦。咁但係我哋因為有嘉賓關係咧，所以我哋會邀請埋我哋嘉賓一齊玩嘅。即係睇下搵一個嘉賓嚟去到聽下阿師培嗰啲嘅，即係有陣時你會中招嘅。你信佢嗰啲故事咧，但係你唔信佢又好似即係唔知點咁樣嘅。佢嗰啲故仔好嘢嘅。啱錯定錯啱啱？咩事啊？突然間我聽到有啲咩聲？係。好啦，頭先咧監製問我咧，究竟邊條啱邊條錯？OK， 我一陣出嚟再話你知下，但係你應該會知道嘅。咁咧，咁我就輕輕簡單介紹一下啲 game 啦。點玩咧？係啦，咁啊，我將會準備咧有3條嘅嘅資料啦嘅個案啦，咁你咧就可以分辨下究竟邊一條係啱，邊條係錯啦。咁呢啲咧都係好非比尋常嘅一啲事情嚟嘅。即係 true or false 咁解。OK， 即係我哋細個考試嗰啲咁樣嗰啲嘢咧。係啦，係啦，嚟啦。咁啊，第一條啦。咁啊咧，人哋話靚女係真係有着數噶嘛。咁喺委內瑞拉嗰邊嘅政府就覺得靚女咧實在多太多着數啦，所以咧準備要加呢個叫美人稅啊。靚女咧嘅話最高要俾多20% 嘅稅項，咁而唔靚嗰啲咧有機會可以減8% 嘅稅。咁就信唔信有呢件事啊？係啦，你信唔信有呢件事？咁點樣嚟定靚女同唔靚？係咯，靚同唔靚咧？邊個審美眼光係邊一個決定咧？嗰個個都話自己靚噶啦，係咪先？唔係，如果要收稅，我梗係話自己好醜樣啦。最可以減稅啊嘛？係啊，咁你真係實際啊！係咯，我唔信有呢樣嘢。係，但係你覺唔覺得靚女真係多啲着數咧？靚女多着數，呢個係嘅，呢個係嘅，絕對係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有啲唔公平噶嘛。如果對於即係世界上邊啦，如果大家都係一齊打工，但係靚女多啲着數，咁所以正常應該要俾多啲稅啦，因為你賺多咗。我哋而家唔會公布答案噶嘛，我哋問晒3題先至。好啦好啦，我問埋啦吓。先至公布噶嘛。OK。第二咧就係日韓嗰邊啦，最近咧就興一種嘅最新減肥法，就叫做僵屍體操啊。咁就係咧，你需要咧將你隻眼咧向上吊啦，即係有少少反白眼啦，然後咧嘗試下將你嘅身體要放鬆嘅。係。有少少駝背啦，然後個身左右不規則地係咁扭，係咁揈。咁每日咧就1分鐘，然後每日咧就做3次。拍低你示範多一次，你真係好好笑你個樣。我已經專登避開噶啦，因為反白眼啦，跟住之後咧要亂咁揈。OK， 又好震啊吓。跟住第二咧，即係你有2步嘅。咁啊，第一步咧就係要頭先亂咁揈咁樣啦，每日咧就做3次，每次1分鐘，然後咧就揈3分鐘啊。係，咁跟住之後咧就再加第2步啦，你就要交叉腳咁行，左腳踏喺右邊啦，即係好似貓步咁樣行，係啦 cross 咁樣行，每日行多15分鐘。咁咧其實咧專家就係話咧可以強化心血管啦，消除呢一個肩頸嘅疼痛啦，仲可以瘦小腿添。我形容我感覺上好似行完會關節炎咁，拗柴啊！拗柴15咁樣揈話，我揈完咩嘢都鬆晒喎，揈到。唔係就係所以可以令你啲腰頸啊嗰啲冇咁痛咯。咁我又信有呢個嘅。好難，你咪日本好多古怪嘢噶嘛？係你都可以咁講，你都唔知咧，我好難相信呢個
可能佢就係揈得好好笑。證實下啦，搭地鐵你咁樣揈下減肥嗰啲咧，係啊，幾分鐘喎，你咁樣揈完都暈咗啦，大佬。好舒服㗎！你而家一齊試下嗱，我哋而家雙眼向上，佢想分同我哋一齊做呢個咁白痴嘅動作，左右係咁揈。俾人 cap 咗圖唔得，永不翻身啊！係，好講埋第3條先。堅持唔做。嗱，嘉賓我覺得靚女可以唔做嘅，但係卓飛你明明係我 partner，你都唔做。冇，而家你問我信唔信你啊嘛，係咪？你問埋先，我再考慮下做唔做。如果我陣間答錯咗，我就做俾你睇啊。OK， 所以嗱，第一條頭先咧，卓飛就係唔信嘅，係嘛？唔信嘅。唔信，Haley 係唔信嘅。咁呢個僵屍體操，Haley 係信嘅。即係我啊，我都係00啦，保持00。好，我哋有個密碼嘅。01係啦，阿Haley而家係01，即係1係信嘅。係啦，0係唔信嘅，咁啊01我就堅持00嘅啫，而家。OK， 咁啊，聽眾朋友而家咧亦都可以上非比尋常嘅 Facebook 專頁咧度即刻留言俾我哋嘅。係。咁咧就喺今日我哋 Melody 個樣嗰個 post 下邊啦吓。係啦。咁啊，仲有咧另外一條啦，第3條就係講咧細個嘅時候啦，即係中國人就話唔可以摁腳噶嘛。咁但係咧而家咧荷蘭咧有一位嘅女設計師咧，佢就發現咗其實咧摁腳咧都有幫助嘅。做乜嘢咧？就係佢設計咗張凳出嚟，咁就俾你坐上去，然後一路摁腳啦，跟住之後咧就可以用呢個嘅動力變成一個震動變成動力，然後咧就變成一個電能喺你個手機度可以插電啊！我信呢個我都信，我想要呢樣嘢，因為你有摁腳，我好想要呢樣嘢。細個就係喺屋企咧摁腳咧，你知唔知點解人會摁腳啊？點解啊？我諗嘢就會摁腳，冇人明白點解會摁腳嘅，其實。有冇人細心去諗過呢個問題？因為隻腳痕咯。唔係啊，梗係唔係啦，唔係香港腳嗰啲。其實因為你長期停喺度唔喐啊，你嗰啲血液唔流通啊。咁所以咧，你會發覺慢慢咧，你個人開始大咧，你會發覺原來你摁腳嗰下咧，咁你又好似好啲喎，冇咁悲啊隻腳。所以咧，慢慢你就會開始。即係適應咗嗰種叫摁腳嘅動作。唔係，腳痹嘅時候摁係好正常啫，但係有啲人唔腳痹都會摁腳噶嘛。習慣咗啊嘛，已經係咪？即係輕鬆舒服啲嘅摁腳，其實即係點解摁腳舒服？因為幫我唔美觀咁解啫嘛。係就係咁解啦。咁原來摁腳可以叉電嘅，我覺得呢個好環保。好想要呢件咁嘅。有呢張凳嘅，你覺得係？我覺得有。咁你要長期坐嗰張凳嚟摁腳先叉到電喎。係啊，你唔會度帶埋嗰張凳出街嘅就。你通常摁腳嘅時候都係拎住個手機嘅時候啊嘛。咁啱咯。咪就坐喺上高一齊摁一路睇啊。有得真係嗱，究竟咧係啱定係錯？我係1嘅，我係信嘅。OK。我係001嘅。而家卓飛係001，唔信嘅話咧就係0。啱，你覺得啱嘅話咧就係1啦。OK， 咁啊而家俾少少時間我哋嘅聽眾朋友，我哋去廣告，而家可以一齊參與啊！即刻將你嘅答案填上去 DBC 非比尋常嘅 Facebook 專頁俾我哋睇下啦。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好啦，翻嚟11:46。係啦，開估時間啦，係咪啊？冇錯，咁啊頭先呢，我哋就講咗3條嘅題目啦，咁啊信就信，唔信就唔信啦。咁啊第一條咧就講到靚女着數多啲，自然咧就要交多啲稅啦。咁所以喺委內瑞拉嗰邊咧，靚女咧最多咧要俾多20% 稅，咁啊唔靚女嘅話咧有得減稅。我哋都冇乜好多聽眾相信呢樣嘢，大家都唔信係咪？都有1-2個係信嘅，主要都唔信嘅。OK。主要係啊，咁點咧？開估你好，阿希你係信唔信？我係唔信咯。你係唔信嘅，我係唔信嘅。OK， 究竟啱定係錯咧？即係冇呢件事嘅，係真係錯嘅。咁但係又錯唔晒。係，哇！使唔使抌咁大力啊？好，點樣？大炸彈係啦。咁啊，點解話錯唔晒咧？其實咧呢套係一個日劇裏邊嘅點子嚟嘅，即係一條日劇嘅橋嚟嘅。咁就講到咧個女主角咧真係特別靚，咁所以咧佢就要交多20% 稅。咁不過
其實佢最初咧就覺得好不忿啦，咁點解要我俾多啲錢咧？咁但係後尾咧，佢又覺得啊，其實咧都幾飄飄然啦，呢一樣係一個特別嘅象徵嘅身份嚟嘅，即係好 special 咁。即係公認咗佢一個靚女啦。係啦咁樣，咁所以又錯唔晒嘅，呢個係日劇嘅橋段。不過如果有嘅話都幾慘。錢去做靚女，大家制咩？如果所以咪話，如果俾我揀，我寧願話自己係醜樣啦，收少啲稅啦。咪係。最緊要睇下點樣搞笑啲。我一定唔會收俾多啲錢嘅。哦，你好安全係咪？梗係啦，我梗係安全啦。可以有機會減稅，會唔會咧？唔會嘅。OK，中間正常。會。有邊個話自己可以減稅？我都係想減稅，最要慳啲。OK，第二冇人 judge 到你邊個靚啊，大佬，呢個法例唔通啊，呢個。都係嘅，係咪？都係嘅，但係確實靚女係多啲着數嘅，係，所以如果佢真係強行去要推行呢一個稅項嘅話，其實有少少好多醜女會贊成噶嘛，可以唔使俾稅。好啦，咁啊，第二條啦，就係呢一個喪屍僵屍體操，究竟係啱定係錯嘅咧？我呢個答你係唔信噶嘛。卓飛你係話唔信嘅，咁但係 Haley 話係信嘅，係啦，雙眼向上吊啦，然後咧你嘅身軀放鬆啦，然後左右不停咁樣向前，其實好中意呢個動作，其實真係好舒服。如果咧你有興趣，我企起身示範俾你，係啦，咁樣嘗試左右不停咁揈咧。夠啦，你坐翻落嚟啦。個鏡頭就影住你，直接影你個胸肉，係咩？唔係啊嘛？係啊，咁奇怪。睇唔到直播嘅朋友幫你唔到啦，唔好意思。OK， 同事本身叫我做多次，唔使噶啦 ，OK 噶啦。好，監製又叫我起身再多次。你又嚟多次？冇啦，夠啦，坐低啦。真係好舒服噶，因為頭先太緊張嘅時候咧，背脊啲肌肉拉得好緊，有啲痛。但係做完之後好舒服，係啦。咁啊，另外不過咧就要做兩個 step 嘅。首先咧就好似我咁樣揈啦，揈完之後咧你要貓步左右腳咁樣行足15分鐘，咁就話有對身體有益啦。啱定錯？聽聽咯噃。好彩，我唔使跟你做一次啫。你作出嚟嘅呢個動作係？唔係真係有嘅，其實係真係有嘅，所以 Haley 係估得啱一半。錯咧就係貓步係唔使做嘅，即係嗰個喪屍招咧，即係喪屍體操，其實咧就淨係做第一個 step 嘅啫。確實咧，而家日韓嗰邊咧真係有片段教大家咁樣做嘅，亦都有醫師認證咗就話，你咁樣做咧，其實嗰個消脂嘅功效咧係比你平時行路高3倍嘅。咁同埋咧係可以強化你嘅心血管啦，可以令到你啲肩頸疲勞啊嗰啲可以消除嘅。Haley 你使唔使試下？冇啦，隻眼望上去，有嘅，隻眼望上去，以為鬼上身喺度。係啦，唔係鬼上身都會有警察埋嚟查。小姐係咩事啊？有冇食過啲咩嘢咁樣？但係好笑喎，呢個位係啊，真係 work 嘅，真係 work 㗎，有人拍埋片嘅。所以你見到身邊有朋友突然之間咁做，英文 search 佢叫咩咧？叫做。有冇揾一個有冇英文名啊 ？Zombie， 你等我一陣吓，由英文比較好啲嘅卓飛幫我哋讀啊。我睇唔到邊度係。Zombie Gymnastic YouTube， 哇好嘢喎！真係有啲咁嘅嘢，哇！仲要有個好醜樣嘅男人，係啊，真係反晒眼，真係好似喪屍。我哋 post 翻條片上去喺我哋嘅好啊專頁嗰度 post 俾大家睇，一齊做啦，好啦。第3條，喪屍體操。好，第3條啦，就係講到咧呢一個韌腳都可以有幫助嘅，係啦，韌腳叉電凳，中嘅，啱定唔啱？耶！我中晒喎今次。Haley本來中唔中噶？我信有呢個嘅，即係你都中喎，你都中晒喎，佢都中晒喎。係頭先中間嗰條 Haley 就其實就俾我 fit 咗嘅，我就加咗個貓步，但係其實我覺得貓步都有用嘅。我覺得會扭親條腰嘅會如果你本身條腰骨其實唔係咁好嘅朋友，咁當然我哋唔好建議做啦。咁但係有時你隻腳可以擺下唔同嘅位置都有舒筋嘅作用嘅，我自己覺得。01001啊！今日嘅題目係全部即係頭嗰2條係唔中，最尾嗰條係中嘅。咁係啊，真係有呢張凳噶。我都唔約。震腳發電凳。
係咪發明咗出嚟㗎啦？已經有㗎啦，不過暫時就冇人知道究竟要摁幾耐先可以插滿個電話，摁3個鐘定係差到2%？即係冇電嗰陣時咪摁咯，啱啱通緊電就嚟冇電嗰時就咪摁下佢咯。係啊，但係其實咧，如果用自己人體嘅動能咧去叉電嘅方法，其實都唔係第一次聽啦，係嘛？有冇聽過？我有聽過，以前佢哋有一個做法，有個 apps 咧。我唔知係咪真係 work 嘅，但係我聽聞係真係 work 嘅。有一個 apps 你裝咗之後咧，你係揾隻手去熬個電話嘅。你一路熬個電話，其實喺度撐電嘅。咁搞笑。係啦，嗱，我真係試過有一餐飯同個親戚去食飯啦。咁嗰個係應該我叫咩咧？我當係兒生仔先啦，我唔記得咗應該叫做乜嘢，嗰啲親戚關係好混亂嗰啲咧。咁總之佢咧就係咁喺度餓啊！你做咩咧？我食下飯忍咗好耐㗎啦，跟住我話你究竟搞咩咧？你做咩拎住電話係咁餓咧？咁佢話冇電咯咁，我話冇電你咁樣餓得嘅咩？佢話得㗎，有個 app 可以咁樣做㗎咁。咁跟住我睇見佢喺度餓。咁佢熬之前咧，佢可能得翻即係23%咁樣啦。咁跟住佢話嗱，你睇下呢度寫住23㗎咁。我話咁跟住我就冇理佢，繼續食飯啦。咁佢繼續喺度，即係個後生仔繼續呢就喺度熬咗個幾鐘頭。跟住俾我睇下，係真係由23變咗到26㗎喎。即係佢雖然熬咗好耐啊，但係佢真係多咗3%嘅電嘅。咁我都係有用啊！我唔明個原理係點樣嘅。係咯，我一路其實就諗緊個原理。係啦，但係佢係話真係 work 嘅。咁我真係見到佢真係熬到咁。因為有啲類似嘅 apps 咧，就係你部電話喐，就係其實 count 你每一日行咗幾步啊嘛。即係就係靠個部機個震動嚟 count 你行咗幾步嘅原理嚟㗎嘛。嗰啲計步器啫。係啦，咁但係我又諗唔明佢嗰一個動作點解可以導致到可以叉到電呢？係啊，而家啲科技已經太先進啦，即係基本上你而家唔需要插條線，而家嗰啲手機你就咁擺上去。係啊，嗰啲 detect 咗佢就可以無線嗰啲充電 WiFi 充電器。充電器已經可以充到電。我喺美國機場係見好多。有，同埋其實而家好有趣嘅，有一個地方咧，外國嚟嘅，佢咧俾啲人咧路過嘅時候咁。譬如假設你突然間手機冇電啦，咁點算呢？咁可能你等人嘅時候咧，就可以坐上架好似單車咁樣嘅，插住個電話啦，然後透過咧自己踩單車嗰個嘅動力咧，可以幫自己手機叉電。咁咪可以有個摁腳嘅機咯，可以叉電嘅先。但我覺得踩單車快啲應該。係咯，好似踩單車個動力大啲。你要摁幾耐先？係啊。好，我哋係咪仲有冇嘢？我哋就時間就嚟完啦。我哋有冇嘢要問阿希莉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嘅，咁不過呢，即係今日呢都提供咗好多嘅資訊俾我哋啦。最後都問多一條問題啦。其實你有冇話諗住點樣可以？因為提議大家點樣可以 protect 自己，最好嘅方法，最好嘅方法就係你唔好怕佢咯。你越驚佢咪係咯，你越驚咁佢嚇你嘅機會，我覺得越多。即係你走去嚇人，你都會寧願嚇個好細膽嘅，都唔會嚇個大膽噶嘛。係咯。原來係咁樣嘅，我覺得。但係帶啲乜嘢有冇話幫助咁樣？即係譬如有啲符啊，具體啲嘅嘢，有啲口嘅咒語啊。真係你死開啦！講中文。唔係講笑。睇下大本身個人有冇宗教信仰先咯。係啦，咁可能信基督教，咁覺得帶十字架或者可能耶穌像嘅嘢有用咯。係啦，同埋心靈嘅一個安慰嚟嘅，我覺得唔多唔少都係。同埋頭先講過啦，心靈堅定嘅話咧，都冇咁容易會見到噶嘛。自己係咪要做多啲嘢去修為下自己個人會好啲？我會做一啲放生，即係放雀仔嗰啲野生雀嗰啲啦。係咁就善事啦，善事咯，係咯，即係唔一定話捐錢嘅，你扶個阿婆過馬路或者幫人哋推下紙皮咁，嗰啲都叫幫助嘅。得閒做下啲善事，同埋我覺得互相尊重咯，即係呢個世界，就算你見到見唔到都互相尊重下啦，咁啊大家和平相處。係好難得，我哋有一個嘉賓就係表面大家平時見親佢咧都係一個騙子嚟嘅。但其實佢心地好善良，係啦，佢永遠做親出嚟俾人個感覺都係一個人嘅啦，或者係人手機啊嗰啲，咁但係其實心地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嘉賓啊，咁但係雖然係咁好，但係佢睇到啲我哋大家睇唔到嘅嘢，做咩咧？今日長知識啊，簡直係喺出邊喐嚟喐去咁樣，好似好驚。係咪準備要跳嗰個？係咪有嘢啊？出邊？冇跳緊嗰個舞，喪屍舞。好啊，今日咧多謝晒希莉上嚟做我哋嘅嘉賓啦，希望有機會可以再同我哋分享。你仲敢請我上嚟啊？咁
學多啲嘢冇壞嘅。可能你下次再上嚟，佢已經有陰陽眼㗎啦，已經。我已經 train 到有咗嗰個技能啦。或者佢已經係唔驚啊，或者係嗰樣咁樣。係咁啊！最後咧，頭先都講到啦，陀地驅魔人，我就記得咧有一首歌曲好好聽嘅，佢係主題曲《你是我心愛的姑娘》。咁啊，最後咧亦都送翻俾大家啦。今日多謝晒 Henny，thank you，thank you。好，下個禮拜見，係咁。我从不会轻易许下任何诺言，也从不会为一个人如此心碎。而现在我可以敞开我的内心，你是我唯一真心爱过的姑娘。可突然有一天你离开了这里，带着了整个世界没了一片云。从此我就像愁里埋茫的青稞，在那凄风苦雨中荒野彷徨。但是希望你明白，我就在你身旁，无论你在多远的地方。即使你变了模样，即使你把我遗忘，你永远都是